Hello， 歡迎大家收睇呢一節嘅節目，我係主持人 Nora。今一次啦嚟到中山嘅火炬區啦，就想影翻一個新嘅樓盤介紹俾大家，就係我身後呢個和悦春府啦。咁佢嘅一個發展商啦，就係中奧集團啦。中奧集團啦，其實就係屬於中山嘅一個本土發展商啦。大家聽到中奧集團咧係會有少少熟悉感嘅，冇錯啦，因為佢喺中山嘅一個坦洲啦，佢有呢個中奧春城呢個樓盤，都係屬於坦洲南部比較熱銷嘅樓盤之一啦。而且啦，好多個街坊都買喺中奧春城呢個位置嘅。OK， 今一次咧點解要過嚟影翻呢個樓盤俾大家啦？最主要係因為佢嘅一個營銷政策係非常之吸引嘅。首先第一個點咧就係佢可以做到低首付俾大家。首付啦2萬蚊就可以上車啦，餘下嗰啲咧就係做翻我哋嘅一個銀行月供啦。OK， 第二個點啦就係佢可以送到你全屋嘅一個家私電器啦。因為佢係帶住精裝修交付嘅，又送埋你全屋家私家電啦，咁等同於就係拎包入住啦。第三個點咧就係佢呢個樓盤啦，要去到明年年底先可以收樓，咁發展商啦就會贈送你14個月嘅一個租金補貼啦，去補翻你呢一個月嘅一個空置期啦。OK， 細單位啦就會有1800蚊每個月嘅一個補貼啦，大約啦就係25000左右。大單位啦就會有2200嘅一個補貼啦，咁就大約係3萬蚊左右。呢個咧就會係發展商啦，係直接打到你個人嘅戶口嘅。OK， 呢個咧就係發展商嘅一個營銷政策啦，係非常之吸引嘅。我哋依家所處嘅位置啦，就係和悦春府嘅一個正大門啦。呢個正大門佢嘅一個設計啦，就係做到5星級嘅一個入戶大門嘅一個體驗俾到大家。同埋咧，我哋兩邊啦就會有呢個雙熱體嘅。首先我哋睇到嘅呢一個雙熱體啦，佢已經係全部起好晒㗎啦，就會有2層高。未來啦就係做翻我哋嘅一個2層高嘅一個商超。現在咧係做翻營銷中心嘅。OK， 我睇到我哋另外一邊呢個位置啦。呢個咧就係細型嘅一個雙熱體商場嚟嘅，就會有4層高嘅。呢兩個咧就係可以滿足到居住喺呢個位置嘅業主啦，日常嘅一個消費啦，同埋買嘢行超市等等呢啲消費嘅。當然啦，一個樓盤有好都有唔好嘅，可以俾大家睇睇我哋樓盤嘅一個正對面啦。呢條路啦就係佢嘅一個中山火炬區呢個位置嘅一個汽車城。呢一條路咧，佢就係最主要係做翻啲二手車啦，同埋新車嘅一個買賣啦。呢度嘅一個相對嚟講啦，生活氣息就會差少少嘅。當然啦，如果你想要去啲大型嘅一個高端嘅一個商場啦，就可以沿住我哋呢條中山路啦，大概啦5至7分鐘，3.5公里至4公里左右就可以去到 Coco City 同埋富逸城啦。同埋咧，如果你想要去啲夜市同埋啲小食多啲嘅地方啦，就可以沿住中山路啦，另外一邊啦，直鏟落去啦，大概2公里啦，就可以去到張家邊啦。張家邊呢個商場啦，商業街。OK， 唔好意思，商業街嚟嘅。OK， 呢個商業街咧就係比較多呢啲宵夜，類似於珠海嘅下灣。OK， 同埋咧。如果最主要嘅一點啦，因為其實好多港澳街坊選擇過嚟中山呢邊退休自住啦，比較看重一點就係佢嘅一個交通啦。OK， 呢個樓盤佢有自帶呢個兩地巴士，自帶呢個業主嘅兩地巴士啦，係可以直接翻到香港市區嘅。居住喺呢度嘅業主啦，你落樓啦就可以坐翻呢度嘅一個兩地巴士，係可以直接翻到香港市區啦。目前咧就係一班車嘅，隨住呢度嘅一個收樓棟數多啦，同埋入住率高啦，佢嘅班次啦都係越嚟越密集嘅。OK， 講咗咁多，我哋帶大家入去小區去睇睇啦。因為我哋有少少部分嘅一個小區園林景啦，佢係已經整好晒㗎啦。就想帶大家睇一睇，可以睇睇我哋呢度咧就係車庫入口啦。我哋正大門嘅旁邊啦就係車庫入口啦。佢係做到人車分流㗎，人車分流嘅。OK， 呢度咧就係整個入戶大門啦。入戶嘅一個感受啦，都係好舒服嘅。
因為佢係做跳高啦，係做得好高嘅。同埋咧，我哋可以過嚟睇一睇我哋呢幅圖啦。因為和悦春府啦，佢嘅一個小區設計啦，佢有少少唔同啦。佢係整個棟數啦，都係圍住小區做成一個圓字形嘅一個設計啦。咁佢呢中間啦就會有一大片嘅一個中央園林喺呢個位置嘅，所以佢10棟樓嘅一個圍住咧，佢咁樣嘅一個設計啦，有呢個好好嘅一個小區體驗俾到大家啦。因為園林有個中心園林啦喺小區入邊嘅，咁大家落樓啦就可以散步帶住小朋友等同於屋企有個細型嘅公園咁樣理解。OK， 咁係嚟到我哋呢度啦，佢有個階梯上嚟之後咧，呢度咧就會有一個細型嘅一個水池啦。咁就可以俾大家睇睇中澳其實佢嘅一個園林啦，都係做得 OK 嘅，都係舒服嘅。咁我哋目前啦有最秀嘅一個棟數啦，就係身後呢個2座啦。面積咧就係87方至108方嘅3至4房單位。咁我哋一齊上去睇睇啦。OK， 咁我哋就上嚟2座嘅3樓啦，去影翻個板房俾大家睇睇咁一陣睇完呢個咧，我哋再落去2樓咧，去睇翻個收樓標準。咁我哋3樓啦，就目前就唯一一個88方係做翻個創意樣板間，係俾到大家睇睇嘅。咁佢一座咧就係2梯6房嘅。咁呢個咧都係中澳無可改變嘅一個伙數比較多、密度比較多嘅。不過唔緊要，大家最主要係睇翻佢嘅一個間隔啊嘛。咁佢呢個咧，佢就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OK， 咁呢個咧佢就係做咗一個餐台位置嘅。咁其實佢揀嘅一個裝修設計師啦，我覺得係比較差啲嘅，因為整個板房即係創意板房睇起嚟嘅一個感受咧，就係比較細啲嘅，即係發揮唔到佢最大嘅一個空間利用咯。咁同埋咧，佢一樣都係做咗一個封窗設計嘅。咁預留咗露台呢邊㗎啦。露台嘅佢嘅一個設計啦，佢就做咗連埋我哋另外一間房嘅一個位置啦。咁我覺得呢種設計啦，就令到呢間房咧佢嘅一個通風效果啦，稍微就會差少少嘅。OK， 咁接下嚟啦，我哋睇埋入邊3間房啦。咁其實佢88方係做到3房2廳2衛嘅，但係咧呢個創意樣板間咧，佢就做咗些少嘅改動，就將3房咧變為2間房嘅。咁我哋睇埋第一間房先。咁呢間房咧，佢就做咗兒童房啦。設計都係比較靚啲嘅。咁我覺得佢要用到嘅一個假天花啦，佢同埋咧用到嘅材料會比較多啲咯。咁我覺得有啲花花地嘅，唔係好實用。OK， 咁入嚟睇埋主人房。咁如果你房間足夠嘅情況下啦，即係兩至3個人住嘅情況下啦，就可以參考翻呢種設計啦。佢就將一間房啦，就做成一個衣帽間嘅一個設計啦。OK， 而且咧，我哋呢度咧係有個套廁嘅。套廁佢都做咗些少改動㗎，將個門啦都係做咗即係本身道門咧喺呢個位置嘅，佢就做喺呢個位置，因為佢係將另外一間房係打通晒嘅，所以佢就將個廁所門啦就改咗方位嘅。入到嚟啦，就係睡房嘅位置啦，兩邊嘅一個落床頭櫃啦。其實佢呢個咧係做到2米，放到2米嘅床㗎嚇，放到2米嘅床。然之後咧，出邊嘅景觀啦就望住我哋嘅一個內園景啦。朝向啦都係東南向，比較靚仔啲嘅東南向。呢一套咧就係88方嘅3房2廳2衛啦。總價咧，因為啱先啦，我哋喺下方啦就冇講翻佢嘅一個價錢啦。中澳和悦春府呢個樓盤啦，佢嘅一個單價啦就係9000至11000左右嘅。譬如如果你揀翻啲低樓層嘅話，佢嘅價錢咧就會平啲嘅。咁我呢邊嘅話就按住低樓層幫大家計一計啦。呢一套咧總價咧就係79萬左右就可以立低啦。首付啦就係2萬蚊，最低嘅首付啦2萬蚊。然之後月供咧大約都係3000零蚊左右。
OK，咁我哋接下來啦落去2樓咧，去睇翻我哋嘅交付標準，同埋另外2個戶型嘅一個間隔俾大家睇睇先。我哋依家咧就嚟到2樓啦，咁可以俾大家睇睇我哋嘅一個公共部分嘅一個位置啦。其實呢條走廊位佢係好闊嘅，咁我覺得佢有一點唔好嘅一個方面咧，就係佢嘅一個用到嘅公共面積咧，大家公攤嘅面積就大啲。但係咧，佢雖然係2梯6戶啦，但係佢每一戶啦，佢都係分得好散嘅。咁啊，呢個咧都有個好處，就係佢有足夠嘅一個私人空間啦。OK，咁啱先我哋睇到嘅一個88方咧，係做翻3房2廳2衛豎廳戶型。咁啊，依家呢喺2樓介紹嘅呢個87方嘅3房2廳2衛咧，佢係唔同嘅戶型，係做翻南北對流嘅嚇。OK，咁啊入到嚟啦，嗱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餐廳嘅位置啦。飄窗嘅面積咧係全贈送嘅。OK， 大家可以日後去利用翻，咁啊打開窗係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啦。咁啊入邊咧就係我哋廚房位置啦。咁啊其實廚房咧唔算大，因為佢面積都唔係好大，所以佢廚房係做到足夠用，而且咧有預留咗單開門嘅一個雪櫃位置俾到你。咁啊睇翻我哋客廳嘅位置啦。擺到 L 字形嘅空間係足夠晒嘅，咁啊預留翻呢個電視櫃啦，同埋我哋嘅一個電視擺放位置俾到你。咁啊出邊嘅露台位置咧就係半贈送嘅一個面積啦。嗱呢度咧就預留咗一個洗衣機嘅位置，汽水位全部都做好晒㗎啦。OK， 咁啊雖然88方可以做到3房2廳2衛，而且要做到南北通透，所以佢嘅實用性咧都係 OK 嘅。即係唔至於話唔到80咯，都有80幾嘅。咁呢度咧佢就做咗3段式嘅一個洗手間啦。OK， 然之後咧睇埋我哋第一間睡房啦，嗱朝住我哋嘅一個西南向嘅OK， 空間都係足夠細嘅，飄窗位置全贈送啦。OK， 咁啊睇我哋第2間房啦，係朝住東北向嘅咁啊，第3間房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位置啦。咁其實我哋呢個87方嘅戶型啦，佢每間房都係比較平均啲嘅，即係唔會話出現嗰啲大細房啦。而且啦，嗱呢兩邊啦，佢就預留咗放翻兩邊嘅一個衣櫃嘅位置俾到你自己去做翻個定製櫃啦，或者到時佢送翻嘅一個家私家電啦，都有衣櫃㗎嚇。OK，咁呢個咧就係87方做到南北對流俾到你啦。嗱呢一個咧都係總價咧，因為南北對流嘅戶型咧，佢單價稍微就會貴啲嘅，就要去到萬1蚊左右嘅。咁啊呢個戶型咧就幫大家計一計啦。總價咧就係95萬唔到100萬，咁啊同樣咧都係首付2萬蚊就可以買到啦。咁啊而且咧嗱呢個戶型咧就有2萬5嘅一個租金補貼啦。咁啊接下來咧我哋睇埋87方呢個南北對流嘅戶型嘅放大版109方嘅一個單位啦。咁啊如果你覺得87方嘅戶型咧，你會覺得細啲嘅話，就不妨睇一睇108方呢個大啲嘅，做到4房2廳2衛。首先我哋入門口呢個位置咧就係全贈送嘅位置啦。咁啊同樣啦，佢有個採光嘅位置俾到你啦。咁啊通風性都係 OK 嘅。OK， 咁啊入到嚟啦，就會有個功能房啦，或者長者房喺呢個位置嘅。咁啊 OK， 再入翻嚟啦，嗱，同我哋啱先睇到嘅87方嘅會係一模一樣嘅。嗱，同埋啦，我哋呢度咧佢有預留咗一個空間嚇。咁啊呢度咧你可以睇到有個凹位嘅。咁啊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做到定製嘅櫃啦，係一排嘅鞋櫃，你可以做到喺呢個位置嘅。OK， 預留翻咗。咁啊，餐廳位置就係呢度啦，同樣啦，開製我哋呢兩面窗啦，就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啦。睇埋我哋嘅廚房位置啦，廚房位置全部都係交付標準下所見即所得，而且咧有足夠空間可以擺到雙開門嘅雪櫃位置。出嚟睇翻我哋客廳，客廳會比我哋啱先87方係大好多嘅，而且咧出嚟睇埋我哋嘅一個露台啦，好舒服，真係好舒服。咁我如果連埋呢間房嘅一個露台嘅話，我就唔建議封窗啦。就算要封窗嘅話，你都係要做好呢個通風嘅一個設計嚇，唔係嘅話，
呢間房嘅一個通風性咧就會比較差啲嘅。OK， 入嚟睇翻我哋第一間房啦。嗱，呢個咧就可以擺到1.5米嘅床，兩邊床頭櫃都係足夠細嘅，交付標準所見即所得嚇。簡單嘅一個吊燈啦，同埋我哋嘅一個空調唔係交付標準嚟嘅，除咗空調啦，其他都係所見即所得。嗱，出到嚟啦，嗱呢一邊咧就洗手間嘅位置啦，乾濕分離全部做好晒㗎啦。咁其他其實過嚟睇翻呢個戶型咧，最主要大家可以睇翻佢嘅一個間隔啦，傳統嘅一個南北對流啦，好舒服嘅。主人房咧就係朝東南向嘅 ，OK。而且啦，嗱呢兩邊啦就係同我哋啱先87方睇到嘅戶型一模一樣嘅。咁我覺得如果你覺得87方細嘅話，就不妨考慮翻108方啦。嗱，總價咧就係118萬左右就可以買到呢度嘅4房單位啦。首付一樣都係2萬蚊，然之後咧月供咧稍微貴啲啦，要去到4000蚊左右啦。OK， 咁我哋和悦春府啦，佢所有在售嘅戶型我哋就已經全部睇晒㗎啦。咁最主要咧，你睇翻佢嘅戶型，你中唔中意啦？同埋佢呢個樓盤嘅位置，你覺得 O 唔 OK 啦？最主要佢目前嘅一個單價啦，都係比較抵揾啲嘅，9000蚊至11000左右嘅一個區間啦，就可以買到中山市區火炬區嘅一個位置啦。而且咧，中澳佢俾到大家，即係如果有了解中澳春城嘅朋友們啦，都知道佢其實佢嘅裝修都係 OK 嘅，而且內園設計啦都係做得好靚仔嘅。咁住起嚟啦，相當嚟講啦，都係比較舒服啲嘅。而且中澳呢個發展商佢係俾到嘅一個優惠力度啦，都係比較大啲嘅。譬如話，如果你未收樓之前啦，會有呢個租金補貼啦，俾到大家啦。呢個租金補貼啦，就可以補貼到你未收樓期間嘅一個損失啊嘛。當然啦，佢呢個租金補貼啦，你買樓手續搞掂咗之後咧，發展商就直接可以打到你戶口嘅。咁等同於可以做到零首付嚇，因為你首期期間咧係要俾到2萬蚊嘅一個首付啊嘛，但係佢嘅一個租金補貼有25000至3萬蚊嘅。咁等同於如果呢啲補貼打到你個戶口啦，可以等同於係做到零首付俾到你嚇。同時咧，中澳和悦春府係可以送全屋嘅家私家電30件套俾到你嚇。後期啦，你收咗樓唔需要自己額外去買呢個家私家電，佢係全部贈送俾到你，助你拎包入住嚇。咁如果你有興趣呢個樓盤嘅話，就可以添加我嘅一個聯繫方式啦，掃我嘅二維碼啦，加我微信啦，我發詳細資料俾你。如果有興趣想要實地去了解呢個樓盤，去睇翻呢個樓盤嘅話，就可以聯繫我。我會喺呢個即係商務7人車咧，去香港接你過嚟實地睇樓。咁如果中意 Nora 嘅視頻嘅話，就可以點個讚啦，或者訂閱我啦。就多啲支持我，會有更加多嘅動力啦，去影翻唔同嘅樓盤視頻啦，去分享俾大家啦。咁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